加多埋阿費拉尼喺度，啲高佬就夠晒嘅。真係好嘢。好嘢，真係要讚。咦，有冇人揀吉田麻也㗎佢哋？其他咯，斬過嚟，頭槌沙迪利頂翻埋你禁區。好啦，冇吹到㗎呢球波，再搏一腳嘅時間。華湯根頂入嚟定係點咧？龍門口搏一搏入埋啊！咁樣入咗啊！燃起希望啦，比利時1-2，69分鐘。華湯根啊，叫佢自己將功補過啦。咁啊頭先輸第一球咧，都好大責任係佢㗎嚇。但係呢個波咧無心插柳，或者佢真係有心都唔奇，因為個方向咧真係有一個拋物線去遠處。正路咧就係二傳啊。首先係龍門走出嚟一打，咁打橫邊未遠啦。咁但係隊友咧加個解圍嘅時候咧，乾貴士踢得好高。嗱，佢冇諗住踢落嚟嘅波咧，落咗華湯根嘅頭上邊，已經係可以埋門。我睇阿華湯根嘅眼神咧，都係估下嘅。呢個波純粹係運，真係運嚟嘅，係嘛？老實講，如果你話川島永志唔係行前一步，封翻個近柱，佢都未必到嘅呢個波，真係。好啦，時間仲有啊，仲有20分鐘嘅法定時間。呢一個入波咧，分分鐘係橫運單嚟㗎啦。而家氣勢咧又會落翻嚟比利時身上。好關鍵啊！唔少呢個波嚇，你話如果俾日本隊捱多10零分鐘嘅話咧，就真係比利時幾難追。呢波大比勇也，咁啊佢係突跌咗咧對面嘅金賓尼㗎嚇，哇！跟住咧就龐正係吹話咧就佢犯規，跟住咧就搞到大比勇也就同阿龐正係理論㗎。而家日本都真係可以考慮下擺日本型歸右入。都要換一換人㗎啦，睇嚟，因為有個別球員咧，可能都跑咗好多啊，好似人哋大比勇也啊，甚至乎你話香川真司等等啦，都應該可能要即係要諗諗。